飛。佢又見啊！係啊。你琴日見咁啊又見啊！咁啊見你第一見一樣啊！西棧道嗰度咁樣上嚟，喺度踩嗰度，翻落下西。唉，好，跟住，喂，天天嚟㗎，啊！小大鐘嗰段㗎，唔可以。啱啱遮住。大霧啊！哇！你有啲風，減柴佬啊！我要上去啊！大美女，下岗下岗。
風啊！好勁啊！真係。哇，吹喐個！我都喐㗎啦。上嚟啦，快啲！呢個冇咁大風啊！上嚟啊！上嚟上嚟上嚟！快啲，仲企喺度！哇，吹到砰砰聲！唔會。上啊！快啲啊！呢個冇風啊！好啦，佢哋喺邊度？去黃蜂，碌黃蜂，黃蜂尾後針。你睇下人哋啊，你睇下人哋，你睇下人哋快艇啊嘛！你個新快艇啊！啊，嗰次個快艇真係大鑊，真係有冇見到我打低我下邊啊？個 pat pat 都要埋啊！北天門兩邊，黃蜂嘅中間，好大霧，乜都睇唔到，顯位都睇唔到。而家上黃蜂。我哋上珠江個馬蜂，下低嗰個黃山嘅黃蜂，好散得。對面呢就係羅漢塔。
攞得突咗個鬼佬鼻出嚟。望咗先啊！一試啊！一樹，出邊羅漢塔冇人上頂。喂，冇啊！好啦，慢慢落啊！落啦！用佢㗎嘛。
當梯級咁落得㗎啦。係啦，佢想叫我聽要決定嘅。你唔好擰轉邊啊！見到個位安全啦。你幫佢擺腳位啊啱啊！係啊，放喺腳位。跟住係啦，慢慢個人係到先係坐，坐，係啊，坐到安全嘅。係啦，慢慢。哇！又係。平台位啊！努力瞓覺。哎呀，打低咗。大路，嗰度睇到一條咩㗎啦，可以行得啦。你行啊！你行到中間做乜鬼嘢？哇！做咗皇太后啊！哇！都老佛爺真係。啊！洗嘢洗嘢。行啦，慢慢行到去石門甲啊！我哋行先，廁所側邊等。從來未試過。